啲people嘅衫，即係尤其是 Chinese New Year，邊有錢買即係同新衫咧？咁唯有咧就係咧做自己嘅衫啫嘛。我話 only one piece in the world，the best，the most special 啊，咁就係咁樣開始啦。我睇住條衫，咁咧佢咧就有講翻嘅時候都有講話佢自己啦，即係第一件長衫嗰時咧就隔離，因為要去做呢啲單品嘛，咁要做啲衫，咁佢做長衫，嗰位隔離嗰轉咧就係長衫。咁自己睇出嚟咧，就自己做咗個字樣啦，喺啲露字嗰度字嗰度。喺度講唔知講咩嘢喺度。行下會咯，睇下講咩啊？長浪免費參與深水埗。好 special， 好 magic 我覺得，即係我覺得嗰時開始咧，覺得咧做衫咧、着衫咧係好 magic 嘅，你都係變咗襯幫住自己心溫啊。好多資源。其實創意就係佢個資源。唔需要資源，但你就諗到都可以好多資源係安全。一般咧就係資源啦，你哋諗落去諗嘅就係你諗嗰樣嘢諗先，好啲創意交流。咁所以我咧就好中意咧即係黑膠嘅創作。呢度教整啲咩手作仔啊？呢啲手作仔。嗰陣時咧，去到地方咧，譬如我先問下啲家人都話：啊，好靚好靚好靚！嗰時我覺得啊，消費好多嘅資源。咁得資源嗰時我覺得，哇！唔好做衫俾好多人哋着，着得咁靚，為咗去感受。手作仔。咁我覺得，除咗我覺得，即係除咗自己覺得靚咧，同埋。喂，攞啲盲盒喎，係咪送個盲盒啊？我都好開心，咁我都幾好喎，係咪？係咪話即係諗住做 design？爛盒啊，送個唔知一盒啊。睇下點樣玩。因為每一次都其實都係我細個都好中意見到次幫人買雪糕咯。我就周圍睇嗰啲產品啊，咁我覺得應該係遲一啲嗰時我好中意嗰時。咁有咧就覺得哇，啲產品水唔見力啊。QR 個。哦 QR code 喎，有咩 QR code 啊？唔靚嘅啲嘢，唔係靚，即係都一樣樣。咁即係我自己講曬，多謝深水埗深水埗啦，地方啦，跟住我就我哋成日去 shopping，我哋係去嗰啲即係嗰啲。哦，係咪就係呢個 QR code 啊？係好了解自己嘅，其實佢唔係好怕醜嘅咋，係咪啊？好怕醜啊！怕醜，其實佢好中意同人哋分享。我初頭都以為係好怕醜啦。咁啊，其實又話有咩 QR code 嘅？好多同學買好多呢個你要唔要？要我哋就排隊。睇下Vivian呢個身上，我而家我過一啲時間先喺度，佢哋可能係行街睇到條草，或者而家去搭車嘅時候，係咪呢個 QR code 啊？其實就俾到一啲。可唔可以試下數下？